啊，講埋只潛力股先。嗱，如果講睺下啲潛力股嘅話，我覺得有啲咩可以睺咧？其實整體今日嚟講嗰個嘅電力啊，相關嗰個 sector。其實表現是相當之強的，點解會係咁強呢？因為其實而家市場就憧憬緊啊，整體啊內地嗰個嘅經濟回暖啦。其實你見得到唔同嗰個 set up， 譬如話你基建嗰啲啊，你從唔同指數去睇嗰、那個，譬如話你發掘機嗰個嘅指數其實慢慢向好啦。你見得到嗰啲基建其實慢慢其實嗰個機械設備啊，其實亦都係啊，好似嗰、那個買得到的情況又好一點，跟住嗰個基建的開工率啊，同埋內房嗰個投資其實亦都會多翻出嚟咧。咁其實而家即係市場就憧憬翻，其實嗰、那個啊嚟緊嗰個經濟回暖，其實嗰個發電量啊，同埋嗰個電力嘅需求咧，其實應該就可以回升翻啊。咁所以其實整固完一輪之後啦，整體嗰個嘅電力股啊 ，overall 佢其實啊整體嚟講啦，其實開始就慢慢又發翻力啊，又彈翻上去啊。咁啊，特別係入邊係揀邊幾隻咧嚇，我又都繼續 keep 住係揀翻只啊中國電力先啦嚇。睇個因素都係噶啦，繼續嘅其實整個 overall 個 setter 都係睇一個最重要嘅因素。而家嗰個內地經濟啊，係可以好翻啦，同埋你其實睇翻其實近日嗰啲嘅經濟數據，其實開始亦都係做翻好啊，內地嗰啲經濟數據啊，所以喺唔同嘅蛛絲馬跡咁嘅睇之下啦，咁啊 focus 睇落去啊，咁嚟緊經濟應該就會回暖，同埋個電力。就好啊 ，suppose 啦，咁啊正好正常，冇理由其實你個經濟回暖，其實你用電會少咗噶嘛嚇。咁再加上其實你揀一啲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嘅除咗係呢啲啊傳統嘅火電去有受惠之餘啦嚇，咁另外亦都係一個嘅shift 啊，慢慢 shift 去，同埋個新能源項目嘅啊嗰個發電其實係慢慢比較多啊，同埋有投資嘅一啲嘅電力股咧，咁就會係一個比較係好啲嘅選擇咯。啊，其中啊中國電力就係一隻啦，咁其實彈完上嚟都整固完一輪啦。啊，今日其實係可以啊一個比較強勢啲啦，其實今日亦都係有一個整固落嚟啦，咬翻上嚟啊。咁短期嚟講啊，上望翻去即係。就年年底啦，因為呢個係一月啊打後啊，睇翻舊年年底嘅一個高位噶啦嚇，已經咁去到5.6嘅水平先啦嚇。如果佢真係今次嚟講係一個咁強嘅向上突破嘅話，向下，如果你真係諗住好短啦，好驚啊，比較係保守啲嘅話嚇，逢風險承受能力比較弱嘅話，用翻今日嘅低位4.6，或者係琴日嘅低位啊4.48。去進行一個指示啦，不過我覺得呢個其實係整體大 theme 啊，應該係慢慢其實係震盪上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保守啲嘅話啦，咁你就用翻今日嘅開始啦嚇，同埋嘅啊，琴日嗰個低位4.48咯，去做一個，因為你而家買咗你就1%左右咯，落翻落去嚇嘅呢個水平都係相對上合理嘅。如果你用翻一個位置去進行一個指示嘅話，當然其實我覺得又未必需要太擔心嘅，就算係穿咗你守紀律嘅話，咁你去到呢個位咁可以就走一走先啦。啊，再唔係嘅話，你可以即係部分你再沽咗出嚟觀望下先嚇，咁我咪 keep 翻部分喺度，亦都係可以啦。咁啊，消費相關啊，特別係啲啤酒類嘅股份啦嚇。咁啊，另外啲體育用品股咧，我覺得係都相對上係比較強啲嚇。近期嚟講，如果真係整體好翻個大市回穩翻向上嘅話，咁甚至乎只要其實佢唔好大跌的話啦，我相信係呢兩個 sector 都相對上可以靠穩得到。咁另外一啲今日比較強勢而又有機會繼續有個表現嘅話，我啲電力股又不妨去睺下。其實呢個碳中和概念啊，或者電力股啊，都唔係第一次講嘅，但係係之前其實一直都係喺下邊喺度震盪住啦，曾經就向上突破過啦，但係突破完之後又未係好持續得到。嗱，睇下今輪嚟講係再向上能唔能夠即係成到一個 uptrend， 因為再加上去你整體睇翻嗰個嘅內地公布嗰啲宏觀數據咧，佢係慢慢其實係見得好轉翻，但到底能唔能夠持續強？有一個好強的表現咧，咁當然亦都會左右到呢個 setter
一個走向，但我相信其實下半年應該你不要說一個很強的一個的、升勢啦，或者甚至乎真係咁 aggressive 可以達得到佢今年嗰個嘅增長目標啦。咁但係其實佢由一個 bottom 可以慢慢慢慢去回暖翻去正常翻嗰個經濟活動，帶動得到嗰個嘅發電需求，我相信呢個 trend 其實應該係維持得到嚇，咁可以去咁樣睇。